你好，我係黃葉仲平，你可以叫我做黃太。我係一位家庭治療師，咁喺呢個行業咧都做咗好多年啦，都見盡好多家庭嘅轉變啦。咁今日咧，我特登咧請咗一位治療師吓。咁呢位治療師咧，佢真係唔似治療師噶，佢似一位咧好朋友。似一位咧，即係好容易同佢傾偈嘅朋友，你會揾佢飲茶啊，你會揾佢陪你去行街啊嗰一種啊。咁呢個咧就係阿 Winnie 啦。大家好，今日好開心咧，黃太咧請我上嚟佢嘅節目嗰度咧，同我一齊傾下偈。咁我都少少介紹下自己啦。咁我而家從事青少年人嘅工作嘅。哦。咁我之前咧我就喺IT 部門度做咗一段好長嘅日子嘅。哦，即係睇呢個樣又唔似啊，做 IT 嘅喎。哦，係啊，如果我唔講嘅時候咧，通常啲人會估我做乜嘢咧？做老師啦，做護士啦，嚇，係啦，會估我做 IT，係做人嘅工作咯。即係因為你係好和藹可親啊，即係好容易同你傾偈嗰種啊。係咪啊？係啊，好似隔離屋嗰個鄰居咁啊。我哋話鄰家的女孩就係你呢一種咧，好熟口熟面。好容易咧同你熟絡嘅啊！如果作為一個輔導員咁就真係非常之好啦，呢一個嘅氣質。係啊，所以我就話啊，今日同你傾偈傾啲咩咧？其實都係傾一啲咧，係容易嘅。容易嘅意思咧，即係每日我哋都會遇到嘅。最近我聽到有一個咁嘅個案啦嚇，我特登揾你，因為你都有呢啲經驗嘅。咁佢話咧，佢想移民啊，佢話工作已經揾到啦，只不過咧佢太太就唔想走住，因為佢要照顧屋企人。係嚇，咁所以佢話你走先啦，即係話啊太空人啊，係啊，你知唔知點解我揾你啊？因為我都有個移民經驗，我估冇錯啦，因為你都喺外邊住咗幾多年啊？10幾年。10幾年啊？係啊，哇，仲長過我住咗10年。其實喺外邊生活真係唔容易㗎喎。係啊，所以頭先聽你個案嘅時候，佢已經揾到份工咧，其實我好戥佢開心。係啊，因為咧已經唔需要去籌算啊幾時揾到工咧，我啲谷種可以夠幾時咧嚇？係啦，咁只係需要咧去適應咧當地嘅生活就得啦。所以嗱，呢個現實嘅問題係解決咗啦。只不過咧，我有啲擔心啊，因為佢夫妻兩個相隔兩地。我記得我都見證過有好多嘅移民，我諗特別係最第一次嘅移民潮就應該係97嗰陣時候啦。係嚇，咁嗰陣時你喺邊啊？嗰陣時我已經喺澳洲啦。咁所以我都見到有好多一啲嘅太空人嘅家庭。係咯。咁我諗嗰陣時候特別多嘅就係太太帶住啲小朋友過咗去嗰邊先，咁先生咧就留翻去香港咧就賺錢。係。咁啊，即係諗住都大家安全啲啦，即係起碼有份糧可以供養嗰邊啦。咁係啊係啊。咁但係隨之然其實咧就出現咗好多嘅問題嘅出現啦。我諗特別係如果嗰啲家庭本身自己冇喺外國生活過嘅，即係唔喺嗰度讀書嘅，只係去旅行嘅，咁我諗就完全同喺當地住咧，就有啲兩回事嚟㗎啦。哦，係啊係啊，嗱，你又喺嗰度住過，又喺嗰度做過學生，係咪啊？係咪都旅行過啊？係，咁有咩唔同啊？嗱，我諗如果係一個旅行者去嘅時候，咁啊通常大家都係去一啲比較遊客比較集中多少少嘅地方啦。咁所以好多地方都好方便嘅，你去。咁喺香港咧個地點咧其實就比較細，可能我放咗工去食飯，我落街就已經有得食啦。係啊係啊。咁但係喺外國裡面嘅時候咧就會唔同啦，即係尤其是你住一啲真係residential area 啦，我哋話居住嘅地方啦，咁可能其實你都要揸車，可能揸10分鐘啊，10幾分鐘，其實先去到咧有食嘢嘅地方。係啊，所以住宅區同商業區係分開嘅。係啦，即係唔同香港，係咪樓上樓下係咪啊？真係
呢個好大嘅，好大嘅落差㗎。係啊，咁啊，同埋就係香港，我諗而家大部分人，我諗如果尤其是可以有機會去外國移民嘅，咁我都相信咧，佢哋屋企都唔會太過貧乏嘅。可能佢自細成長嘅時候有工人姐姐啦，或者有媽媽去照顧佢啦。咁其實可能咧，自理能力其實會比較差少少嘅。嘅意思就係我記得我見背景嚇。我記得我見過有啲過去嘅留學生咧，最初嘅時候咧，嗰段嘅時候留學生都唔係太有錢嘅，唔可以餐餐都出去食嘅。係。咁啊，最初好開心啦，咪食公仔麵啊，屋企唔俾食噶嘛，可能。係喎。係啦，咁但係食得多嘅時候咧，餐都係就頂唔順啦，都要學煮飯啊。係啊，我都有呢個經驗喎。嗰陣時我其實年紀大啲先去嘅，我去讀咧研究院㗎啦。我都認為我都識煮嘢嘅，只不過同當地嘅留學生咧都相差好遠喎。原來啲男仔咧好叻㗎喎，佢烚嗰啲雞咧，啲雞皮唔會甩㗎喎，烚到咧即係真係你好似去斬料買嗰啲咁喎。真係你好敬佩佢。佢話你想食咧，你就要學咯咁啊。於是乎咧，我就拜師跟一個即係咁嘅哥哥仔咧去學啊，其中一個留學生啊。咁所以咧，即係真係逼出嚟嘅喎。係啊。真係逼到嘅。同埋我諗，如果去到嗰度，我諗無論係留學生啦，或者一個家庭咧，有啲生活上嘅嘢咧，都需要要自己有少少識嘅。我哋所謂嘅可能你要做少少嘅 handyman 啦，或者 handywoman 嘅。因為咧要修理啲嘢，要修理少少嘢嘅。係啊。可能少少個櫃門啊，換燈膽啊。係啊。咁可能呢啲喺香港嘅時候，可能你都唔需要做嘅。冇機會做啊嘛，邊會輪到你做啫？係咪？係啊。係咯，通坑渠啊，冇錯啦，係啦。因為會係好貴嘅，如果你叫人上門嚟做嘅時候。嗰陣時我哋都聽過一個笑話啊，你通坑渠揾嘅錢咧多過一個醫生。係啊。通坑渠咧係一個手藝，唔係好多人識嘅。所以我諗亦都有啲行業嘅觀念都可能要改一改嘅。喺香港可能你覺得做一個木匠啊、鎖匙匠啊、通坑渠嗰啲，即係你會覺得佢都係一啲一般人嚟講比下去嘅行業啦。即係可能好嘅就係你啲律師啊、醫師啊嗰啲咁樣咯。係。咁其實去到外國，其實呢啲先至係揾到錢。係啊。我哋講移民咧，一下就講咗好多啲生活性嘅嘢啊。咁其實我哋今日要睇嘅咧，就係一個感情上嘅。呢對夫婦咧，佢亦都為咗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啦，兩地分開，係咪啊？即係當然啦，個太太話佢要照顧佢嘅老人家。咁個男嘅佢已經預備好晒去移民。嗱，如果你咁樣聽咧，呢一個情況咧，有咩問題咧？嗱，佢哋都諗過嘅，即係好仔細嘅，係咪啊？個男嘅一定有準備嘅，如果冇準備，佢就揾唔到工作啦，係咪啊？呢個女嘅咧，亦都左思右想，咁但係佢放唔低咯，佢屋企人。我諗個男嘅可能佢而家呢一刻就會覺得之前我同太太已經大家傾好咗噶咯，一齊過去噶咯。係咯。突然間太太可能因為某種嘅原因而改變咗啦，暫時唔同佢一齊過去。咁可能佢都有好多嘅嘢，佢自己都好驚嘅。可能擔心嘅就係究竟佢會最終會幾時過嚟咧？係咯，佢會唔會真係過嚟咧？係咯，又或者佢都好擔心佢自己一個人其實會唔會適應到當地嘅生活咧？雖然我有份工，好好啊，你好快就代入到呢個丈夫嘅諗法。其實真係嘅，我諗佢就算自己過去咧，佢心都15、16。雖然即係話佢係照顧員啦，咁幾時先叫照顧員咧？係咪？而且喺照顧裏邊都好多變數㗎喎，我又唔喺佢身邊，係咪啊？咁所以
我估呢對夫婦呢喺溝通上都出現咗啲問題。係啊，可能太太可能當初都真係咧係諗住同我一齊去嘅，係啊，但係當可能同老人家話我要走啦，預備分手嗰陣時候，咁可能啊老人家又唔捨得佢啊，係咯，佢又唔捨得啲老人家啊，冇錯啊，咁啊，所以咧就諗住咧照顧多一陣就一陣啦，係咯，咁但係個問題就會出現咗，當兩地分隔嘅時候咧，我都見過好多嘅例子咧，就係咧反而咧最初佢哋去外國係想尋求一個更加好嘅生活，係啊，外國係可以真係俾到一個家庭多啲嘅時間，去培養佢哋嘅感情，係咯。咁啊，但係由於咁樣做太空人，兩地分隔嘅時候咧，反而就破壞咗個家庭。呢個真係好吊詭啊！我為咗家庭，但係基本上咧，即係你行到咁上下，反而你就破壞咗個家庭。嚇，係啊，係咪好吊詭咧？呢對夫婦你覺得啦嚇？如果你咁聽佢講，有啲咩可以做咧？我諗大家可以拎出嚟，大家可以傾下，亦都太太都可以表達得下佢自己一啲嘅掛慮係啲乜嘢嘢，係啦，定還是係佢係唔想同老人家分開，其實佢都有啲分離嘅焦慮啊，定還是其實佢係當初其實我係一直都唔想上去，不過你話要去，冇錯啦，咁我嫁雞隨雞啦，咁我就同你去啦，所以可能咧佢哋有好多嘢先前係冇講到嘅，而即係如果即係面對呢一個咁嘅情況咧，我諗我哋作為家庭治療師咧，就正正係一個最好攝位嘅地方，因為佢哋自己唔會講嘛，我哋就會幫佢，將佢攞晒上嚟擺喺台面，有一件一件咧打開嚟睇，係咪？好似你頭先提到，咦？可能佢先前佢唔敢喎，唔敢講喎，唔敢表示啊，係咪啊？因為先生哇好想去喎，咁唯有即係贊成啦。咁但係到真係要做決定嘅時候，就褪艇。呢個好重要啊。同埋我諗太太都可能亦都自己都有啲適應嘅，可能太太而家喺香港係有份工，但係都有可能係佢都未揾到。係啊，咁啊，可能對佢自己，可能佢都有啲呢方面都要適應啦。咁啊，我哋頭先都傾咗，大家有好多其實都要重新學習點樣生活嘅一個新嘅環境。係咯。咁可能小朋友佢去到佢自己都唔適應啦，可能佢自己亦都未必係講慣英文嘅。係。頭先所講嘅 handy 都唔識得做嘅，唔識得換燈膽啊，唔識得櫃門鬆咗唔識得點樣整啊。咁當佢遇到一啲好嘅朋友去幫手嘅時候，係啊，咁幫得多咧，就好容易咧。就會發生啲另外一段嘅感情，亦都當長時間去分開嘅時候，大家開始遇到嘅嘢、成長嘅嘢都開始有啲唔同咗啦。係啊，咁我諗尤其是可能女仔嘅，都好中意人哋攬攬錫錫啊。雖然而家視像係好方便，我都可以即時同你聯絡到我唔開心我遇到嘅嘢。就算喺香港，你都可能未必即刻翻嚟得到。咁但係你放咗工都可以都翻到嚟啦。係啊。咁但係如果喺外國嘅時候，就真係咧唔知何年何月咧。其實人就係好容易產生感情啊，人之常情啊嚇。不過亦都講呢對夫婦呢都有啲特別嘅，或者都代表緊香港好多嘅夫妻啦嚇。即係會諗問題，我哋就諗一個實際嘅。生活嘅需要係咪啊？經濟嘅需要嗰啲行先，就冇諗到感情嘅需要。好多時都會忽略咗，係已經享受啦嘛，呢啲嘢以為係唔會變噶啦嘛。嗱，我哋都試過喺外國生活咧，其實嗰個即係艱難係有，但係嗰個經驗咧，亦都好寶貴噶。有陣時候其實如果係大家一齊去經歷嘅時候，反而係會更加促進佢哋之間嗰個嘅關係。係啦，所以係兩刃嘅劍嚟嘅，兩刃嘅劍嚇。一個輔導員嘅空間，
一個屬於家庭嘅空間。同你講，遺憾到破曉或會釋放。情深空間。咁所以咧，有陣時即係話呢個移民嘅經驗咧，即係如果我真係你要踏上呢條路啦嚇，我估我哋真係都要去諗清楚，我點樣能夠咧令到呢個經驗咧更加對我嚇成為幫助，就唔係話去避啊，係咪啊？要做準備啊，做個準備啊，做足準備啊，係咪啊？攞晒所有嘅好處啊，都唔係嘅。但係當我哋一齊去經歷，咁呢個就似乎對我哋婚姻呢，就係有好多嘅好處嘅。因為移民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課題啦，咁啊等於一個好大嘅 project，大家一齊去做好嘅時候呢，係啊，對大家嗰個會更加認識對方啦。冇錯啊，係啊。嗱 Winnie 我係知道咧，即係我哋都冇準備嘅呢樣嘢，不過我試下問下 Winnie 嚇，你又未結婚嚇，你會欣賞一個點樣嘅人？你會覺得咁我就會對佢覺得有安全感呢？如果佢同你講，喂，好辛苦啊，不如咧我行先啦，我過去即係打好個天下，你再嚟啦。抑或咧，無論點咧，我都同你一齊嘅啦。捱就一齊捱啦。如果我自己我就幾難答一齊捱啦，係咪啊？係啦，冇錯啦。即係我估呢個經驗係好重要，就算係辛苦，但係個江山係一齊打翻嚟啊嘛。嗱，所以呢個一齊捱係一個好美妙嘅時間，因為咩都換唔到嘅。雖然我哋覺得乜都做好準備，乜都計劃。但係喺未計劃當中咧，對婚姻嚟講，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基石啊，同埋佢一齊攜手去合作啊。所以我諗我哋講翻頭先阿黃太你講嘅嗰個 case， 其實我哋嘅合作唔單止係去到移咗民先開始嘅，咁其實都可以幫咗太太佢而家唔捨得父母，咁可能喺呢個環境嘅時候，我點樣可以幫到太太手咧？等佢做一個決定嘅時候係做得有多啲嘅信心咧。係啊，嚇咁啊，可能睇下可唔可以教到啲父母用啲視像啦。係啊，離開咗嘅時候都仍然嘅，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嗰啲係好實際㗎啦，好實際嘅 tips 嚇。有陣時唔係表面嘅問題。就係佢哋家庭咧呢啲關係嘅拉扯咧，令到佢哋嘅決定咧係蒙蔽咗，係咪啊？或者受到牽連、受到影響，佢都唔知。佢認為佢做緊一樣最重要嘅嘢，或者佢認為喺中國人嘅觀念上，佢係孝順緊佢嘅父母。呢個都幾有趣嚇，但係亦都有陣時影響幾大嘅一樣嘢嚇。咁我諗喺我哋嘅討論裏邊呢，可能有一啲嘢你可以借鏡嘅。但係如果關於家庭嘅問題呢，其實我會提議揾一個家庭治療師詳細去傾嚇，因為亦都唔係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咁簡單啊，咁容易就明白。千絲萬縷，同埋呢，我哋有一個叫做 subconscious。我哋嘅一個潛意識啊，有好多嘢，特別係家庭嘅影響呢，已經係深藏咗喺我哋嘅潛意識度。我係希望呢，即係家庭嘅問題就唔好即係認為好少嘅嘢嚇，甚至有陣時佢嘅潛意識呢，令到我哋左右咗我哋好多即係可以理智啲嘅決定啊。咁希望我哋今一集呢，會帶俾我哋聽眾朋友呢一啲嘅諗法啦嚇，或者一啲新嘅認識啦嚇，一啲嘅概念啦嚇。因為移民呢，喺現在香港都好多人講緊，亦都喺香港似乎即係好多人都經歷過移民呢一個問題嘅。
所以都值得考慮嚇。揾一揾家庭治療師喺移民之前，大家開一個家庭會議好好地傾下。咁好啦 Winnie， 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多謝黃太你請我上嚟，唔使客氣啊！我哋仲有機會再傾㗎。不如先同我哋嘅聽眾朋友咧，拜拜先啦，下次再見，拜拜，拜拜。